今日係2024年8月14號星期三，咁就去百老匯咧就買咗個 A55 5G 手機呢個啦，咁就跟機咧就送呢個手機套啦，呢個手機套45火嘅快叉 kit， 然後無線耳機。唔知點解無厘頭送啲食物，咁呢個就 power bank 10000火10000 mAh 啊，可以同樣時間差幾個，咁就個價錢咧就係3000機價，淨係機價3698，咁然後加多98蚊咧就可以換一個呢啲手環 Galaxy Fit 3。咁今日咧就買咗部新機，就係三星嘅 Galaxy A55 5G 手機。咁而家開嚟睇下新機有啲咩啦，都係有嗰啲嘢㗎啦。打開先，睇睇呢邊，篤隻手指落去，抽出嚟。咁例牌有支針啦，就係嗰個 SIM 卡嗰個插 SIM 卡用嘅工具啦，呢支呢個。咁然後裡面咧，睇睇裡面有咩，就有個說明書仔啦。呢個說明書主要係教你點樣裝嗰個 SIM 卡嘅啫 ，Nano SIM 卡。跟住有條數據線，咁兩邊都係 Type C 噶啦，Type C 就唔係以前咁一邊係 Type A 噶啦。咁呢個兩邊係可以插電同埋數據傳輸嘅。睇下部手機先，咁啊掹呢度啦，掹呢度抽出嚟，搣開到啲紙，睇靚唔靚仔先，都 OK 喎，都 OK 靚仔喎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嗱咁留意啦。咁新機買翻嚟咧，佢未必插滿嘅，好似插咗一半到嘅咋，即係50%度。咁我建議咧就喺你打算將舊機咧啲資料過去新機嘅情況咧，舊機同新機都最好插滿咗佢先啦，費事中途傳資料咧就停咗咁啊，麻煩啲嚇。咁所以要插滿電先，兩部機都要嚇，新舊機都要。咁而家我示範咧，將會有三星嘅機嘅。咁而家就示範咧，右手邊呢部新機嚟嘅 A55，左手邊咧就係三星 Galaxy A54。咁我哋首先新機翻嚟啦，開機啦，插滿電啦，我當下，咁啊撳住呢個側跟呢個掣，呢個好。等我見到個 logo， 跟住可以等一等。咁首先咧就係要設定個語言啦。如果你係繁體中文都冇問題啦。如果要改嘅咧，撳一撳入去就可以改嘅。然後跟住揀 Codec， 跟住就可以開始㗎啦。咁呢度咧就要同意咗一啲嘢先啦。呢個呢個唔着㗎，你一樣嘢要同意埋私隱。咁呢度着啦。呢度咧發送呢個診斷數據咧可選嘅意思，你可以唔揀嘅，所以唔揀都得。咁跟住揀同意就 OK 啦。咁到呢個位咧就係俾你揀由咩類型嘅舊機過資料俾新機嘅。咁你可以揀 Galaxy 或者 Android 手機啦。如果唔係嘅就揀 iPhone 嘅手機。咁呢個情況咧係三星啦，咁係屬於 Galaxy， 我哋揀 Galaxy。用你嘅舊裝置、舊手機或者平板咧掃描呢個曲。咁咪試試個方法先啦。
好，掃描咗啦，跟住撳呢個掣啦，sign in。咁嚟到呢個位咧，你要舊機嗰度輸入嗰個鎖機密碼嘅，確認嗰個舊手機係屬於你嘅。咁輸入完就可以啦。跟住咧就會開始連接啦，咁你稍微等一下。咁你睇到咧，同樣喺新手機嗰度咧，都要入翻嗰個舊手機嘅登入密碼嘅鎖機密碼，即係證明嗰個手機都係你嘅，因為你準備傳輸啲資料過嚟啊嘛，過去新手機，所以必須確認你嘅身份。咁就跟住可以繼續噶啦。咁呢度咧再話一次咧，就係會從呢個 Android 手機嗰度複製嘅。咁你按右下嗰個繼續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亦都會話係會使用一個 Smart Switch 咧去複製嘅，由呢個舊手機抄去新手機。咁你按右下角嘅下一步。跟住咧，呢度咧，因為佢要抄啲嘢落你個新手機嘛，咁你要授權佢抄啲嘢落新手機嘅，咁你允許按右下角個允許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咁睇到隔離嗰部舊機，咁咪揀用邊種方式？我諗住用傳輸線快啲，我就揀傳輸線啦。咁我就要駁線啦，所以準備定條線。頭先 Type C 兩邊都係 Type C 嘅，插落雙方嘅機就得㗎啦。跟住插埋另一部舊機嗰度。好啦，咁你舊機會問啦，連接到老師的 A55以傳輸你的數據嗎？咁咪連接。咁跟住咧就會嚟到選擇要傳輸嘅數據，由舊機過新機嘅數據。咁我哋今次就會全部內容都要嘅。咁當然啦，將來你熟咗之後咧，你可以揀邊啲舊機嘅內容傳輸過去嘅。咁跟住我哋按下睇睇先啦，睇睇自定嗰度。嗱，依度顯示出嚟就係全部嘅時候咧，又包括咗呢啲所有嘅 item 噶啦。咁你可以睇到一清二楚咧，啲圖片啊、短信啊、程式啊，咁就喺晒呢度。咁你可以慢慢睇嘅，撳自定先睇到㗎。咁咪了解下跟咁樣係抄啲咩咯？跟住翻前一頁啦，因為今次咧我哋就係會揀全部嘅。咁啊跟住撳下一頁。咁佢要提醒你嘅備份嘅時候咧，注意啦。嗰啲需要登入啊、用 password 啊，或者啲金融嗰啲，譬如話支付工具啊、銀行嗰啲 apps 咧，全部都要認證過嘅，係煩少少噶啦嚇。同埋 WhatsApp 嗰啲咧，同樣係要你之前要做 backup 啦，或者 WeChat 都要做 backup 咗先嘅，如果咪就冇晒啲資料噶。咁呢度稍後先再講，咁咪行下一頁提醒你啫，過去。咁而家就開始傳輸佢噃。咁嚟到呢個 Google 服務嘅設定畫面咧，我哋暫時會將嗰個選項咧全部取消晒嘅，包括備份啊、位置分享啊等等。咁我哋全部取消咗先，因為之後我哋都可以再設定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取消晒先。然後按右下角嘅接受，係啦。咁 OK Google 咧，亦都係可以略過㗎。咁你要剔上去先可以略過，撥上去。
左下角略過。咁同樣無需要解鎖裝置即可，呢個就另外又係略過佢。咁而家可以準備你嘅手機㗎喇。咁同樣三星服務咧，權限嗰度咧，我哋都會唔選擇字，咁我哋取消選取，跟住按同意，咁就可以 bypass 咗啲 Google 啊、三星嗰啲設定先。等我哋完全搞掂先咧，我哋先至再進行嘅。咁你撳完成啦。咁一刻咧，啲舊手機嘅資料就開始傳輸㗎喇。咁你耐心等候下。咁如果你心急睇下個進度點樣咧，你可以喺新手機嗰度撥落嚟，上面平時睇，咁你就會睇到一啲進度嘅，佢係裝緊啲咩啊咁樣啦，掃落嚟，咁啊可以睇到嗰個進度情況。咁大家睇到咧，左手邊舊手機基本上完成咗佢傳輸嘅責任㗎啦。咁我哋想睇下撳一撳個完成左手邊嘅，咁我哋比較一下。複製咗係咪一樣咧？一模一樣咧？嗱，睇到啦，個版面一模一樣，只不過咧有啲你睇到 WhatsApp 嗰度咧灰咗咧，就係話未下載完成啫，係啦。咁佢不斷咁做緊嘢嘅新手機嗰度，唔單止係下載程式啦，仲有呢度係整理緊傳輸咗收到翻嚟嘅數據啊，咁佢要分門別類咁樣安排好嘅，咁佢喺背後做嘢嘅。咁你如果心急想睇到進度咧，就撥落嚟，跟住就睇到呢一集佢做到邊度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亦都可以睇下其他有冇抄到啦。譬如話筆記啦，我哋有Samsung 嘅，嗱呢度就係嗰個擺設，一模一樣，佢三個佢又三個。所以完完全全咧，將你個使用嘅習慣啊，鍾意擺喺邊度啊，啲應用程式 icon 咧，佢都係會複製落去嘅，所以係唔會改變你嘅習慣嘅。咁你而家睇睇啲料係咪真係抄咗落去啦？咁你想望下三星嘅筆記啦，睇下筆記係咪一模一樣啦？佢有10份，佢就抄翻10份過去嘅，除非你當初係唔要求佢抄嘅啫。咁你睇下通訊錄啦，撳一撳個電話。咁你睇到兩邊嘅通訊錄係差唔多一樣嘅。咁跟住睇咩先？相簿啦，撳一撳相簿出嚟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數一數相簿裡面嘅相有幾多張。嗱，睇住啦，教你點樣數相啊嚇，咁唔使逐張數嘅。咁你去圖片。大家都去圖片啦，跟住右上角點一點編輯，跟住全選，咁咪睇到個數字咯，200幾張，隔離又係全選，大家一樣咁多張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唔使擔心啲相片同埋影片咧，一定會抄翻晒落去嘅，只不過係視乎你多少咧，會抄用嘅時間多啲咯。嗱，透過上述嘅方法咧，基本上舊機嘅資料咧就大部分差唔多全部已經過晒過去㗎啦，應該唔係大部分，完完全全嘅差唔多全部過晒過去㗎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就有一啲嘢係有一定嘅限制嘅，就係點樣咧？基於保安嘅理由，所有需要登入名稱、登入密碼同埋身份認證嗰啲應用程式，例如銀行啦、匯豐銀行、渣打銀行啊，各樣嘅銀行 Apps、Facebook 啦、WhatsApp 啦、微信啦，同埋一啲電子支付嘅工具，例如話支付寶啊、微信支付啊等等 ，HA Go 啊，即係醫院嗰啲程式啦、醫管局嘅程式啦，總之需要入密碼嗰啲，要身份認證，全部都要重新做一次，係麻煩啲㗎啦。咁但係都係基於保安嘅理由，咁所以大家留意一點。咁所以以後咧，你有啲咩密碼啊、登入名稱啊、認證嘅資料咧，全部最好用簿仔記低佢，然後等喺一個屋企安全嘅地方咯。如果你唔記得嗰時候，都可以翻查啊嘛。
所以呢樣係必須要留意嘅。咁至於仲有一樣補充就係，譬如 WhatsApp 啦、微信啦，咁係佢哋嘅聊天記錄啦，或者通話即係嗰一個對話嘅記錄咧，係需要另外做一啲嘢，事前要做備份，然後安裝咗，重新登入咗之後咧，都係要從嗰個備份還原翻嘅。呢個咧之後我都會教大家。同埋銀行嗰啲成個程序，譬如匯豐銀行啊，或者其他銀行點樣重新去登入點樣身份認證咧，亦都有啲特別嘅方法。咁我之後都會拍影片咧教大家嘅，咁放心。咁呢段影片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對於影片你覺得係對你有幫助嘅，咁你就俾個 like 我啦。如果你仲有問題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喺留言嗰度咧問我，我盡快答覆你嘅。咁另外，如果你未訂閱我個頻道嘅，你又想睇我將來嘅影片嘅咧，咁就請你訂閱啦。同埋你都係要撳埋嗰個啷啷，咁揀所有影片。咁以後我有咩影片出嘅時候咧，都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嘅。同時咧，你覺得呢個頻道好嘅咧，你亦都可以分享俾其他你嘅朋友嘅。多謝大家。